今日阿咪生日啦，佢做主角，今日佢夾。Hello，你哋久違嘅想見到阿咪嘅夾嘢啦，唔係我小紅啦，今日係啊，好渣噶，一陣會睇到阿小紅會話我噶啦。我唔出聲今日，我咩都唔理，我就係抌本嘅啫，我咩都唔知。好叻啊，好驚啊，好有壓力啊而家。哎呀，而家夾咩咩喎？好嘢，叻女兩隻，叻仔，生日運。生日運係。好啦，玩咩咧？不如我哋玩 PK 啦。P 咩 P 啊？鬥夾得多。你睇下夾唔夾到我隻嘢先啦。好啊。我交我想要嘅嘢俾你夾。呢隻啊？驚喎！睇你有冇機會可以夾到隻嘢俾我。點解生日要做嘢嘅喂？點解生日要？我夾得比你多啦，到你睇下你夾唔夾到嘢俾我啊！哇，好大壓力啊！睇先，夾咗呢邊定？喂，動唔到喎，試下先。你應該拖咗最入嗰隻出嚟先啊嘛。哦，係啊，試下咯。拖入邊你封死咗啲位先啊嘛。哦。唔得喎，去到嗰個位啫喎。啊？夾唔到喎。而家你咪夾正槍嗰隻咯。係啊，夾正槍。我又去到啊嘛。係，去唔到。夾咩？夾頭好啊，定夾尾好咧？喂，有機會啦！你睇你勾到後邊條尾嗰嚿嘢啦。即係勾呢個尾。係啦。前啲，唔係一向後翻後，你夾條尾喎，你咪夾佢屎忽喎。哦。好驚啊！要再前少少，我覺得。你自己研究下咯，我話咗俾你聽啦。點咧？都係尾啦。你扣到入去啊！你又有啊。差少少啊！呢個好似有啲難，爭啲溝唔晒，溝到你就有㗎啦。頭先嗰下溝得起嘅話，而家向咗呢邊添，你可以繼續照溝㗎。照溝啊！哎呀，爭少少啊！加油！咁你要揾呢隻檔啊？係啊，好攰啊！但係呢隻應該埋唔到佢。試下咯，唔得咪翻出去嗰隻咯。得啊？嚇？唔得喎，係咪啊？係喎，唔得喎。等先，係咪要夾入邊噴佢過嚟咧？我試下啊！爭少少，都差唔多噶啦。嗯。如果呢隻可以掉翻正槍好。係啊，因為呢度有啲棘啊。嚟，試下搣頭。呢個頭係啊。二收搣頭。二收。睇下可唔可以令佢擰翻直咯？
摸多少少，唔夠力。摸得唔夠多。你二收啱噶啦，就摸深啲咯。我出汗啊！我而家係咪咁啊？係啊，而家搣屎忽，啲屎忽。搣屎忽啊！都係搣屎忽。你唔等我上檔版，好似有啲棘喎，佢埋咗佢。唔繼續啊！都係嗱，繼續咁搣就啱噶啦。嗱，平時我都係咁夾啫。好攰啊！原來係好攰噶。冇搣咁多啊！好驚啊！啊！搣唔中啊！哎呀，好緊張，好緊張，好緊張。我要入少少。出啲，你即係要搣正佢凸起嗰邊嗰個位啊！最頂嗰度啊，你要搣係，反就反唔到噶啦。呢度啊嘛。係啊。哎呀，你做咩唔自修啊？好嘢，符碌，符碌啊！生日運，入運，技術啊！我隻文兒 Q 啊，呢個。耶！仲有咩啊？我唔知啊，你想打咯？靚仔。都19分啊。係嘛？我係呢個21啊。係啊，呢個21。阿咪挑戰高難度。好攰啊！嗱，你睇下有冇機會撩走一轉最尾先。勾佢一轉先。唔喐嘅。唔喐嘅。靚仔。5個幣啊！係啊。你先。哇，咁貴嘅。咁咯。我買就撈佢一轉先，睇下撈唔撈到啲嘢先。撈唔到噶。係啊。咁貴就唔打啦。係啊。今次嘅啲魚夾嗰啲啊。哦。呢啲又係側槍呢個先。紫色啊？係啊，落咩喎？哎呀，對唔住。唔係成日夾啊嘛。哎呀，佢唔到㗎。佢唔到啊？係啊，唔到㗎。哦，咁咪試一把黑色咯，咁冇㗎啦。最尾就得包綠色㗎啦，唔得就冇，唔得就走啊呢個。我睇幾錢保夾喎？冇寫過。你夾咗先啦，綠色個包。綠色嗰個係咩嚟㗎？我睇唔到喎。彈單車。我都知彈單車。你夾下。係啊，俾你夾下。好啦，又到呢個課金主。有乜換款咧？可以嘅，彈單車佢都冇寫話唔可以。如果換我會換呢部咯。哎呀，撩翻佢入去添。我而家啱啱好㗎個位係。哎呀，抽唔出啊！頭先啱啱呢部有機會撩到㗎。會唔會動起嗰個散落嚟就算咧？好。哦，呢個啊，我之前上淘寶買嗰啲啊。係咩？扭要有煙出有聲㗎，有電㗎呢個。咁啊啱啦。
三架，係咪咁啊？good 啊，係咪啊？三格難啲係嘛？嘅我成日都講噶啦，講就得噶啦。嚟，哎呀，呢個唔跌落嚟啊，補唔到位啊。係咯。如果再實高啲我冇啊，點都上翻落去啊！佢斜啊嘛呢部，搣，我都想搣得到。咁係用嘅。喂，哎呦，脫錯邊咯！我脫錯邊咯，原本有噶。係咯。而家擺位。啊，頂爪，不如俾我試下，你想點啊？哎呀，你有冇嗱？你搏，即係吸角，係啊，吸角佢夠力吸㗎，但我頭先脫錯邊啫，嗰邊同你頂晒㗎啦。呢度係啊，你冇二收啊，小姐。咦？咁你吸咩角咧？俾人鬧啊！嚟，再嚟個。嚟，脫，唔脫，脫唔到添，到咧。哎呀，哎呀，佢斜得滯啊！我唔夠力搣啦，搣到脫過嚟呢邊我有啊。脫嚟呢邊啦，脫嚟呢邊。好嘅，冇生日運技啊！術解，冇生日運。呢部咩嚟㗎？呢部電單車，冇偷冇哇！啊！佢有房燈啦，有聲喉啦，有電㗎呢部。我撳咗一陣，幾靚耶！好，到你啦，交翻俾你啦個舞台。嚇？哦，我完㗎啦。係嘅。真係冇乜嘢嘅喎。你唔好，哦唔緊要，有得換嘅。哎呀，冇得睇喎，要等下個禮拜先有得睇啦。今次抽獎嘅問題就係我第一部機係打咗咩公仔出嚟呢？咁記得喺問題欄度答問題咯喎，嘅亦都要記得按讚、訂閱、加分享啊！拜拜。你特登12點先返嚟啊？梗係啊！爸爸繼續擔任新聞主播。好靚啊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老婆 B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